家姐佢哋真係呃咗我啊！吓，咁你就報警咯。我試過啦，冇用噶。咁冇新聞？冇咩新聞啫，我又唔係主持人。好多香港人嚟到加拿大之後，都希望踏踏實實揾份工，展開自己嘅新生活。不過好可惜，現實係有一啲嘅騙徒竟然利用佢哋，令佢哋跌入一個打工陷阱。今集我哋揾嚟一位不願透露姓名嘅朋友波兒，同我哋講一講究竟佢遇到一個乜嘢嘅慘痛經歷。今次涉事嘅公司係一間加拿大寵物活動策劃嘅公司，受害人喺網上面嘅論壇見到招聘廣告，由於公司有提供 employment letter 同埋 T4，所以受害人一開始並冇察覺有異樣，直至出糧嘅時候，涉事公司一直拖延，更加對佢提出無理嘅要求。嗰時候佢用咗我嘅信用卡，咁你俾咗你信用卡嘅資料，同埋你有冇俾到錢咧幫佢？ equipment 如果有咩醫鬱嘅話咧，就係落咗我名，即係擔保人咁樣。係啊。咁當時佢話你嘅工作係一啲咩嚟嘅咧？咁有時候話搞活動又要幫手，跟住有時候要搞下啲social media 嗰啲嘢。佢嗰時候有個 event 好大型嘅，喺嗰個 Sunset Beach 嗰度。咁直到幾時真係你俾佢呃咗？開始翻完一個月之後咧，就已經冇得出糧啦。我就係咁問佢啦，佢就係用各種嘅理由去推搪，反反复复，而家件事都過咗成半年啦。咁我都喺佢哋嘅專業嗰度咧，一直有收到啲受害人嘅短信咁樣。其實對你造成一啲咩影響咧？今次呢一個事件，然後咁樣俾佢搞翻咧，我就即係好大段時間我唔敢揾工，即係對人係失去咗信心，係咪啊？完全冇晒信心。即係夜晚咧係會出冷汗啦，跟住開始失眠啦，瞓唔着啦。以你所知咧，呢度總共夾埋咧，可能涉及嘅金額有幾多咧？會有1萬蚊加紙左右。你覺唔覺得自己好蠢呢？如果而家呢一個騙徒睇緊呢一條片，你想同佢講啲咩？You bitch！咁我覺得愛寵物嘅人都係有善心啦，你咁樣呃人嘅善心真係唔係幾好咯。其實如果佢正正當當咁做，你覺得佢嗰個生意係咪營運到嘅咧？其實都唔得嘅。接住落嚟啦，我哋都會揾翻相關嘅人士咧，幫你睇下究竟你一個個案係可以點樣去解決。多謝。冇事啊，冇事。除咗欠薪之外，受害人仲發現涉事寵物活動策劃公司並未有履行對商戶嘅承諾，喺舉辦活動前一日突然取消活動。當有關商戶追討時，涉事公司聲稱活動與佢無關，之後更加失去聯絡。我哋揾嚟前加拿大皇家騎警高級警官 Gary Sir 訪問一下，究竟佢構成咗一啲咩嘅罪行咧 ？Gary Sir，當事人咧可能觸犯咗兩種法律嘅。第一種咧就係根據加拿大刑事法380嗰條咧，就係話佢犯咗呢個詐騙罪。因為呢個當事人咧係拒絕支付呢個員工嘅工資啦，佢係用一個合作嘅名義啦，但係佢根本就冇個意圖去履行，係一個典型嘅詐騙手法㗎啦。呢一種嘅詐騙咧喺加拿大常唔常見㗎？其實都幾常發生嘅呢類型嘅案件。咁一般市民咧，或者係商戶啊，其實可以點樣保障自己呢？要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可以做一啲功課。若然你決定同呢個人係有交易嘅，一定要保留證據。個經濟環境唔係咁好啊，我感覺上咧就係詐騙咧，就只會多就唔會少。作出任何嘅決定嘅時間咧，就一定要小心。多啲聽 Gary Sir 嘅電台節目咧，亦都可以小心啲提防到呢一啲嘅騙子嘅。多謝晒 Gary Sir，唔好客氣，拜拜。據了解，已經有唔少受害人就事件向警方報案。加拿大警方將統一跟進及整理所有相關個案，並展開進一步調查，希望事件能夠早日平息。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，波兒嘅例子絕對唔係冰山一角，大家都要小心提防跌入打工陷阱。咁咧，今次好開心咧，就請咗蓉蓉嚟做我哋嘅嘉賓啦。咁我哋主持咗成集嘅詐騙節目。其實咧，好多朋友我嚟到加拿大之後咧，都話：，你可唔可以拍加拿大版嘅東張西望啊？我估唔到我要為你出山咯，竟然真係有一個咁活生生嘅例子咧，俾大家去小心提防啦。即係有血有汗嘅。如果你都遇到類似嘅問題咧，喺下邊留言話我哋知，睇下我哋兩個用少少嘅力量咧，可唔可以幫到大家啦？咁蓉蓉咧，佢自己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一啲親子啊、旅遊等等嘅一啲影片嚟嘅。係啊，記得啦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啦，就係肥翁啊，見到啦，快啲撳，係啊，多謝晒。咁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就可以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兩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即係俾啲無知騙徒咁樣去呃咗。
個騙徒唔係無知，係你無知係啊，喎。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好努力去生活咯。Fuck you, bitch！